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啊，雞爺之路啊，我係不滅，我係雞爺，歡迎嚟到我哋呢個新嘅 YouTube series 啊，新嘅其實話新都係我哋第一個 YouTube series 啊，呢個我哋拍 Minecraft 啊，咁我哋拍 Minecraft 咧，進行緊呢個美國 YouTuber Ryan Trahan 佢一個新嘅 challenge，就係每日玩20分鐘 Minecraft。冇錯，每日20分鐘。係咯，佢個 challenge 就係每一個 subscriber 咧，佢就年尾嗰陣時咧就有一隻雞啦。咁我哋應該係唔會有咁多個 subscriber， 就算我哋有50個都好咧，我都唔想擺50隻雞喺呢個 server 度撈緊，因為我哋租緊啲特別細嘅 server，hold 唔到咁多 RAM 咁多 G 嘅 RAM， 所以就需要啲人代替。所以我哋係攞 Diamond Block。哦，我前面有條 Ravine 喎。Ravine 哦，假嘅啲奶。Ravine 係嗰誒，你有冇後邊？你喺邊啊？我望緊你個位置嚟緊，我喺度劈緊 Jungle Wood。一落去就知道，我喺 Jungle 度，我劈嗰啲都係 Oak Clock 嚟㗎。嗰度有煤啊！你望呢度，我以為個 Ravine 一望落去，假嘅啲奶只係一堆。嗱，只會一堆 mob 啊！嗰個位一睇就知，只係會有一堆 mob，本來可豆都唔攞啦。唔攞啦，應該係咪啲未熟攞嚟做咩啊？都冇用嘅。整 cookie， 但係 cookie 有冇人整嚟食㗎 cookie？冇啊，得半格飢餓度，仲要冇 saturation。真啊！我記得嗰陣時又會整一個自用養雞場，跟住燒晒啲雞嚟食。都可以。話你已經石器，但係要有雞先咯，同埋要有 lava 先咯。我哋唔可以好似你之前玩 Minecraft 咁樣咯，一有鐵就整咗個稿先咯，唔得，一有鐵係要整咗個桶先咯。好，同埋因為要耕田，等我扎劈埋一棵樹落嚟，嗰啲石而係要生存啊！跌落去嗰陣時就即刻放一個，係你可以，你唔介意可以劈多少樹。但係徒手劈就太耐，我嚟嗰啲石整個石斧先。我俾2個你，你喺邊啊？我喺上面劈樹落去揾你啊！你過嚟我呢個方向有2個石斧喺地下度啦。望緊你啊，嗰個。係冇錯，我係用呢個繁體中文香港版玩嘅。係啊，繁體中文係我繁體中文仲有台灣版。如果想睇英文咧，可以過嚟我呢邊啊。等先，你個斧頭喺邊？我擺咗喺上邊啊，喺出邊啊嘛，喺棵樹隔籬啫。喂，你去邊啊？I dropped 啊！你行上嚟行得咁辛苦嘅？我喺另一邊行上嚟。Damn， 係啊，佢有啲唔同嘅啲繁體中文裏邊嘅細分。係晏啲，我整嗰個鐵嘅成就會知。而家啲船有唔同色添噶啦。係，我而家先知。佢好似嗰啲病煲船噶，因為病煲都係一種木材嚟嘅。係喎，病煲可以好 cheap 咁整樹枝喎，係咪啊？其實同埋病煲佢都生得幾快下嘅。如果你想，不如劈咗啲病煲佢，即係我意思我唔係諗住養病煲，都可以養啲，即係可以種啲嘅養病煲，種病煲，我都可以種啲病煲嘅。同埋病煲佢收集容易啲啊嘛，燒嘢啊嘛。係啊，你唔使好似劈樹咁樣逐格一劈就搞掂晒病煲。我哋係玩緊 hard 嘅，而家係經過我哋唔少嘅經驗咧。新版嘅 Minecraft 咧，第一晚係非常之痛苦嘅。我聽到人扣咗血，係我相信佢命不久矣。扣半格血已經扣咗，冇啦。有動物未啊？我哋開始斬啲動物未啊？其實我已經有少少 copper 啦，其實我已經可以有少少石，有少少煤，我有48嚿火把，我準備可以離開呢度。係，等我都劈啲木。我已經見到個喪屍啦。唔快。我想離開呢度。等陣，我覺得我哋應該都係揾個村莊先嘅。都係，我哋唔好咁快 set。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我哋需要黐下人哋嘢食，阿姐嚟住。經過我哋之前嘅經驗。跟上一層樓我都有冇攞到啲病煲？有冇攞到啲 jungle sapling 啊？jungle sapling 有一棵舊係。我睇一睇條片係咪錄緊先啊 ？check 啊，稍微 cut 呢度。既然係咁，大家一齊 check。on roll 翻先。
繼續。你咩而家好多西瓜有種子添啊！嚟緊。我哋快啲過嚟啊！屌，咩邊啊你？我哋行咗一個唔近嘅距離，哇！半格。我跟住啲浮喺空中嘅樹過嚟。手多球。咦？金色有冇梅？金色雞添啊！有梅啊！係咪見雞又劈咗先？我哋翻去未揾到村住。我見雞就劈啦，係都攞唔到過去個村度噶啦。攞有嘢食重要啲。雞爺要劈雞，真啊！雞爺好憤怒，很憤怒。見到啲雞樣一定憤怒。喂，好多南瓜添喎前面，我劈晒佢。南瓜好似有飽和值都，飢餓值都好唔少喎，好似。南瓜要蛋同埋要糖先整到批喎，下年聖誕都嚟喎。等我哋發展起嚟嘅時候，不過算啦，嗰陣時我其實都係食薯仔多，燒薯仔。點解要食薯仔？唔係食金蘿蔔嘅咩？係到後來有大量金嘅時候，我哋有豬人塔都可以翻金。好快就會有大量金噶嘞噃，即係你就算掘金都好咧，其實你食唔到咁，因為其實金即係除咗同我哋對面佢哋交易之外，同啲 Piglin、Pog， 我唔記得叫咩中文。係。我後邊有 Skeleton。你喺度正下方嚟㗎。救命！我仲有幾格煤，我要掘埋呢幾格煤。OK，我掘埋呢幾格煤。你個山窿住條路先。你個山窿喺邊度嚟㗎？我喺上面掘緊落嚟揾你。我徒手劈緊啲泥。我個石嗰就嚟冇內疚啦。我嚟緊。冇啖氣得。Das get there。嚟緊。就喺我上邊喎，好似係。我喺你上邊落緊嚟。我甚至冇火把。馬茲28款我已經離開咗個窿啦。係咩？咁我上翻嚟啦。笑死！因為 welcome back bro， 啱啱有10嚿煤啊！有10嚿南瓜。借下 crafting table 嚟，整翻個鏟先，冇鏟喺身。我抌咗啲。順便整把劍。你用完你自己掘埋啦。有一個喺身㗎本身。OK 啦。你攞埋佢啦咁。Skinny 攞幾棵 poppy 先。poppy。真正嘅 Minecraft 玩家都知道，床一定要紅色嘅。Vanilla 最 Vanilla 原教派主義者。哇！有羊啊！你向咩方向？呢？睇下先。我向咗，我唔知喎。呢個咩方向？我向咗。你喺邊啊？你個 X 係加緊上去㗎嘛？啱啊！見到你。我唔知喎，我冇理過。係。有南瓜。好多。劈！呢個係西瓜。唔係西瓜，錯。啱劈完南瓜成個都係南瓜。有南瓜抵咩？喺雪地可以整雪人啊！南瓜都分唔出呢條友，搞唔掂。點解有冬瓜？你有西瓜食嘢㗎嘛？有。點解有冬瓜、南瓜、西瓜？我嗰邊有熔岩添喎。係咩？見到啦，有沙添喎。你要唔要火把啊？好啊。俾21嚿煤你啊！呢度你自己。我自己 craft 啊。新配方銀樂。我拎啲書傾起身先啦。OK。你攞。劈完個 cane 之後，隔咗0點幾秒先至 despawn。OK。隔0點幾秒先爛係嘛？係有 despawn。係我哋啲 server 特別 cheap，所以多時有啲 delay， 比較貧窮。有啲海洋音樂問好。係我都有音樂 on 㗎，但係我冇聲，唔知點解。安一下跟住。喺度戳到癲咗啲新聞。豬啊！追啊！有豬可以。好多雞。唔得啦！天黑啦！快啲揾村我哋。阿搬呢？應該唔得㗎啦！今晚可以落地底掘嘢啦。摩打咩打？有牛添。哇！劈晒豬先。加殺物論啦。加殺物論啦！我劈緊啲地衣走去燒先有啲。叫地衣啊？係咪地衣啊？呢啲枯葉類似。Leaf litter 係。枯葉，有螢火蟲草叢喎。廢㗎喎啲草叢。裝飾。好似一格都點亮唔到，純裝飾嚟嘅。係啊。我呢個 refine 俾水填滿咗，如果咪可以跳落去。好多2棵高嘅 rose， 可以抌翻低啲1棵高嘅 rose。睇下先，有雞喎，插埋啲。你夠唔夠羊毛啊？一隻羊都未見過啊！我得2嚿羊毛啫，點算啊？冇啦！你喺邊啊？我哋不如跳落個窿度咯。我過緊嚟你個位置。黑透了，你在哪？我見到有啲爛咗嘅枯葉，見到你啦。OK。就
，zombie 啦已經有。喪屍就呢度啦。Eat。有冇搞錯？我哋衝動得滯，問好。就呢度啦。好啊。佢嚟緊啦隻喪屍。做咩？你做咩望住佢一咁樣封住個門口啊？你快啲入嚟啦，封住個門口啦。嚟。好。呢個就係我今晚過嘅地方。OK。係啊，呢個就係我哋第一集會見到嘅兩個顏色，灰色同啡色。救命！可能有時候見到啲咩花崗岩有啲同色嘅。佢哋擺低個 crafting table 喂。好啊。好。求其啦，擺低都得噶。哇！話咁快已經10分零鐘啦。我哋第一集話咁快就差唔多夠鐘。冇啦。哇！又啱有隻 Drowner 變咗，有隻喪屍變咗隻 Drowner。我聽到沉屍游泳、沉屍獅叫聲。佢已經變咗做。佢喺門口等我哋等到。係。變咗做沉屍啦，冇啦。有覺得梅。有梅喎，nice。正啊。Level 3 我6 level。Game 新啱我食咗南瓜先，我都唔係南瓜，西瓜。西瓜。南瓜西瓜你唔俾我拆，你唔俾我真係拆翻做南瓜。你做咩跳上嚟？你做咩跳上嚟？你唔俾我真係拆翻做南瓜嘅。咩拆翻做南瓜？我啲南瓜係新噶嘛，可以真係拆翻開做一片片南瓜就咁拍嚟食噶嘛。梗係唔得啦！你唔係你玩開啲咩 game 啊？唔係喎，南瓜係要整批喎。係咯，舉報呢？喂，呢度有個假有雲玩家喂，有雲玩家。雲玩家喺度講經文，舉報。有銅啊！整翻我有爐啦已經 ，OK 翻。係我燒啲 copper， 我唔記得咗添。上去燒啲 copper 先。我劈嗰啲枯葉落去空嗰個。先。又 OK。都可以。都可。枯葉煮嘢食。慳資源啲，我聽到有喪屍。有啲羊同埋有啲豬嗰啲俾你，嗰啲你自己攞嚟食啦。好啊。我攞一啲雞同牛扒。先，我見到麥到花崗岩。最憎見到呢啲奇怪石。之後唔係好似 update 之後。很醜。所以玩建築啲人好似係 1.5.2 定唔知 1.6.4。應該冇1.7.2。應該冇5.幾咁做，嗰陣時連戰鬥嗰個 update 都未有。係就係戰鬥 update 都未有就已經有噶咯，幾肯定係。係嘛？唔想見到呢啲石，見到啲石就採行第掘第二條路。我可能記錯咗有新版嗰時 update。佢啲係 deep slate 嗰啲。deep slate 係 deep slate 啊，係咪啊？係咪叫 deep slate 啊？唔好記得咯。咁上下新版啊？嗰次係突破咗。新版好近嘅，1.19先有喎。係咯，嗰次係突破咗Y access 可以去到0。去咗負，你講經文啊？突破咗去到0嘅限制嘅意思係。OK，零嗰一 block 可以起嘢，你想講嘅係。Yeah。不過而家高度限制都係250啊嘛。250，係。OK。呢個係咩啊？安山岩係咪 Andesite 啫？唔知喎，係啩？灰灰地嗰嚿啊？係啊，係 Andesite 啊。咁花崗岩咧，銅色嗰嚿咧？銅色，你講白色定係你講磚嗰個顏色嗰嚿？係好似磚嗰個顏色嗰個。誒嗰個叫 granite 咯。喂，有金喎！你都劈唔到。係啊。我哋冇鐵啊！我哋銅都冇啊！一身 copper 啫。copper 劈唔劈喐鐵嘅？係金嘅係咪？劈唔喐，我劈唔喐。Sadly。要鐵先得。copper 係同石一模一樣，但係只不過係掘快啲同痛啲，同埋可以做甲咯。你可以上翻嚟攞翻啲 copper， 上面仲有啲嘢食喎。喂，嗰啲葉廢嘅唔好，啲葉一 stack 葉只係燒咗8嚿 copper 啫，唔好。哦，唔好用嗰個。攞煤，我寧願攞煤嚟燒。太低效率啦，嘥氣。OK。寧願攞煤嚟燒，唔好嘥氣。
咁我上嚟拎翻啲 copper 嘅嘢食，跟住繼續向下掘啦。係啊，應該想擺下啲垃圾先。呢個就係三，有豬扒，有羊肉，有生肉。啲 copper 應該攞嚟整甲先好啲啊！我哋冇所謂啊，有翻啲而家要夾咩？條片完咧就朝頭早咯，你要明白㗎係。Yeah 20分鐘啊嘛 ，One full Minecraft day 啊，呢個 challenge 係。Yes true。可以下集開頭先再整嘅，20分鐘都比較有啲緊切。係我哋重申多一次，我哋個 challenge 個 objective 咧，就應該係每一個 subscriber 咧就一嚿 diamond block 嘅。冇錯。咁幾時提交咧？就係年尾提交嘅啫，即係應該下年呢個時候提交咯。係啊，1月。如果我哋完成到呢個 series 嘅話，我望住啲金一，咁人哋一日玩一次 Minecraft，我哋又唔係一日玩一次。係我哋有時間就玩一次。間唔中啊，間唔中。間唔中咪即係有時間玩一次咯。睇下先。我哋頭呢幾段片咧會一齊上線，但可能去到後邊咧就變咗分開上線嘅，有啲時候會係。到時啊，睇下難啲夾嘅話啲時間，如果你而家 Y 幾多啊？20，仲係得煤啫。我已經有金啦，但係我完全冇鐵喺度。係咯。佢都幾大嚿。Strip mine 真係唔得，真係要佢改咗版之後，就逼你落去嗰啲大 cave 度同人哋隻抽。係。嗰度先多啲做嘢，多啲礦物可以掘下。其實佢新版嗰個矛咧冇得抌，我真係有啲失望。哦，係啊，嗰個長槍嗰個嘛 ，spear。個 spear。我都係講個似長槍多啲。係。就唔係啲咩騎馬戰嗰啲中世紀嗰啲對決。廿對。係啊，係煤。係煤。唉，我需要鐵啊！我就係冚爆我個頭啦。呢啲時間就會想開 auto jump。auto jump。但係 auto jump 係有啲好關鍵嘅時候就會害死你。冇啦。14嚿，你攞啲出嚟啊？係咪啊？我拎咗3粒 copper 喺身。有乜燒好耐都未燒到。我記得好似有個爐係燒礦石㗎嘛，仲有啊 blast furnace 高爐啊，係啊，跟住燒嘢時用 smoke 唔知咩。係。嗰啲爐係冇乜用喎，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純粹係繁榮性唔夠高。即係如果你整 smelter 咧，嗰啲爐係純粹係只係嘥交你時間，即係你要分類同性，搞唔掂。但係可以快啲咯，即係如果我淨係燒嘢食嘅話，咪全部嘢熟食嗰啲。但係如果你係 即係如果你係 super smelter，你會想抌晒啲嘢落去，跟住佢就幫你搞掂啊嘛。你就係唔想跑去其他位度再分類啊嘛。咁之後可以用嗰啲 hopper 嚟分類。得，但係即係你再 hopper sort 完之後，咁你跌嗰啲位一樣，咁跟住如果你一個滿爆，如果你一個咁你如果就算 hopper sort 完之後，你一個 hopper 都係一 set hopper 都係 sort 一個啫。咁如果種類過大嗰一刻咧，唔好意思，即係你要起到好大個，你都未 manage 到咯。我有鐵啦。OK， 我都有2粒，但係佢純粹係個 efficiency 真係真係搞唔掂咯。特別高啊！即係你睇 Ilmango 佢哋都唔係咁起。OK。好準。佢有鐵係黐住幾嚿銅啲 copper，但係得2粒鐵可以。問號。我呢度有1、2，我呢度起碼有6粒咯。咁都好啲。起碼有7粒，我呢度有8粒。咁你係咪整個 bucket 先？你有幾多鐵啊？我2粒就喺度得。咁你可以2個桶1個稿咯。因為就劈唔走啲金。雖然金呢個 moment 拎到好似用作。我唔攞，我諗住而家。即係唔掘啲金住係咪？攞起身有啲嘥位。你有冇位攞啊？我仲有啲嘢嗎？係嘅。攞未攞？攞可以攞嘅，唔燒咯。三文魚就咁3 part 會唔會中毒嘅？應該冇事噶嘛。會，梗係會啦。任何生肉都會中毒嘅喎。你做乜 apply 緊啲 common knowledge 落隻鏡？刺身嚟噶嘛？佢
佢都冇話係生食級。Yes, true。我去歪幾多啦？歪27喎。我哋呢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啊，係啊。真係歡迎晒大家嚟到我哋第一集。我哋第二集再見啊！轉頭翻嚟，拜。